事？係咩狀況你？我都有，即係咧，我想同你講下啦，我嘅情況。你唔係芬芬嚟吧？你唔係芬芬啊？芬芬尋日連咗上嚟啦，唔係佢嚟嘅。唔係，我唔係。你唔係啲咩事啊？我係前個晚琴晚又連咗你一邊吸佢嘅，就係咧，我同你講，我今日連到你咧，想同你講下我情況，因為近排有啲難受咯，就係希望咧依家可以俾啲意見我。因為點咧？因為我想同你講下，我依家咧係二婚，咁咧我一婚嗰陣時咧咪生咗個仔咩？但係咧嗰陣時我同我家婆嘅關係咧唔好啊嘛，所以咧經常嘈。後尾咧我老公咧又唔幫我啊，日日企喺佢阿媽嗰邊，所以後尾我就同我老公離咗婚咯。咁離婚嗰陣時啊，我仔先得3歲啊嘛。當時咧我哋兩公婆咧就係因為點咧？我家婆啊，經常咧喺度搞事搞非咯，從中喺度挑撥離間咯。咁我媽咧好似我老公咧，佢係一個，我覺得個媽寶男，嗰陣時咧就幫晒佢阿媽嘅，咩都聽佢阿媽嘅。後尾我真係忍無可忍咧，同我老公就離婚啦。咁離婚嗰陣時咧，我就把我仔嘅撫養權咧就要過嚟啦。因為當時離婚嗰陣時咧，我自己一個人帶住個仔啊嘛。咁我又要上班啦嚇，又要做嘢，所以冇辦法帶細蚊仔啦。咁我媽咧我就帶翻。即係你頭婚嘅時候，你生咗個小朋友，但係咧你同你老公同埋你家婆鬧矛盾，所以你將個仔嘅撫養權攞到手。係。咁我自己一個人，我細蚊仔又細啊嘛，咁當時又要上班，咁我咪把我仔湊翻去俾我媽幫我湊咯。因為我屋企話得我同我細佬兩兄弟啊嘛，兩姊弟啊嘛，我細佬當時未結婚啊嘛。咁我媽就幫我湊住細蚊仔，咁湊到一年幾啦，即係4歲嗰陣，我仔4歲嗰陣時啦，咁我細佬跟住就拍拖啦，又準備要結婚啦嘛，咁我媽咧就驚，即係話我弟媳婦啊，即係入門時候咧驚有意見啊嘛，所以咧我媽咧就嗌我自己把細蚊仔湊翻嚟，咁冇辦法啦，係咪？我就當時把細蚊仔湊過嚟，一個人咧就上班，有陣時就帶埋個細蚊仔去上班。咁身邊啲工友啊、朋友啊，見到我咁辛苦啊嘛，咁當時咧亦都有介紹，即係嗰啲男嘅俾我識咯。咁就係咁樣，後尾咧就介紹識得我依家嘅老公啊嘛。我依家嘅老公咧，佢咧係一婚即係頭婚到嘅，而且咧仲比我細5年咯，細5歲啊嘛。即係你嫁咗個老公仲細你5歲啊？係。你二婚嫁老公，你越嫁越後生啊？咁樣？你知唔知我老公，即係我依家嘅老公，佢屋企條件好唔好啊？即係比較窮嗰隻咯。因為我如果佢後生，如果佢有錢嘅，佢都唔會娶一個大自己咁多年㗎啦，仲係二婚㗎啦。咁我老公佢屋企條件真係唔好，而且咧又仲有2兄弟，而且我老公係最細嘅。所以咧，我家婆咧就一直咧就同我哋一齊食啊住啊咁樣嘅。你而家又同家婆唔啱咩？啱開始幾好㗎，佢都幫我湊埋細蚊仔，而且我老公對我仔咧亦都幾好。但係後尾到我仔5歲嗰陣時咧，即係又發咗場高燒啦。咁當時嘅話，我咪同我老公一齊喺工廠上班咩？咁我家婆咧自己一個人，可能佢又唔識點樣去處理啦，又唔識話嗱嗱聲帶佢去嗰啲醫院啊睇係咪先？等到我同我老公落班好夜翻嚟啦，先發覺後尾咧就帶我細蚊仔去醫院嗰陣時咧，醫生就話咯，即係確認係嗰啲腦膜炎啊嘛。明白啦。佢高燒係引起，佢係腦膜炎，有乜嘢高燒？唔係高燒引起腦膜炎啊？如果咁樣嘅話，反正當時係發上高燒嘅，咁後尾我哋落班好夜落班之後帶佢去醫院，醫生話就得咗腦膜炎。咁後尾嘅話到細蚊仔好咗，即係康復出咗院之後咧，就發覺佢個智力咧就冇平常時嗰啲細蚊仔啊咁聰明啦，咁拎水，而且都好似冇以前咁精靈咯，即係我感覺嗬。但係我冇辦法啦，我又唔可能辭工湊住個仔，所以咧當時仲要上班，而且當時咧我都已經有咗我依家老公嘅細蚊仔啦嘛。即係當時你係二胎啦，佢5歲嘅時候。係二胎噶啦，
又要上班，咁我細蚊仔我個大仔咪繼續我家婆幫手湊咯。唔知咧係咪細蚊仔大啲咧又調皮咧，有時點？反正咧我家婆咧後尾咧就佢唔識，經常我睇嗰個就打佢咯。有陣時打到我發覺我細蚊仔心理都有少少問題啦。一點咧，我有陣時落班翻嚟，我見到唉，有陣時我細蚊仔身上嗰啲打出嗰啲痕啊，嗰啲嚇乸影啊咁樣，我又唔敢講喎，我又唔敢多講。點解唔敢膽多講啊？呢個細佬哥咧係你屙出嚟嗰塊肉嚟嘅，點解唔夠膽多講啊？我覺得我自己係因為咧痛喺佢身上啫，唔係痛喺你身上。你應該要教佢點樣去教育先得㗎。我覺得我自己已經係二婚啦，而且我老公係逃婚，係咪先嚇？所以我就話誒好聲好氣咁樣去同我老公咧去講下，即係嗌佢叫佢同阿媽講一講啦，係咪？冇話咁樣同佢打細蚊仔啦。咁一開始咧，佢阿媽即係我家婆，其實佢都有聽，但係我就發覺我仔咧好似就比較蠢嗰啲咯。而且咧又好調皮又唔聽話嗰隻，佢到一年級啊，佢都唔識字啊！唔識字咪去兒童醫院睇下咩問題咯。咁哎呀，唔係話去睇就睇啦。有陣時我仔又好調皮，經常咁點解你唔帶佢去睇下咧？如果好調皮嘅話，我哋又要做嘢啊嘛，而且條件咁呢個小朋友你攞咗過嚟，你應該要善待啊，係咪先啊？小朋友有事你唔應該帶佢去睇嘅咩？你係父母，你係冇。唔係，我哋又經常上班啦，咁嚇我哋工作壓力又大，特別係我老公工作壓力又大啦。咁有陣時我仔話又唔聽，教又唔聽，所以咧我老公有陣時咧，佢都會喐手打佢喎。特別有陣時我唔喺屋企嗰陣時啊，我個仔可能有陣時又唔聽佢哋教啦，所以我都唔明，可能又都聽唔明佢哋講嘅咩意思。反正咧日日都嬲咗我老公咧，同埋我家婆咯。所以每次有陣時我見到我仔成身都係傷啊，有陣時都係嗰啲頭啊、屁股啊同埋腰嗰啲，我又唔敢講喎，我又唔敢去。你點唔夠膽講？你做老母嘅點解唔夠膽講？我問你嚇。我唔敢出聲啊，因為我始終覺得自己已經係二婚啦。你二婚嘅，佢打你個細路哥，點解你唔出聲啊？嚇，佢打你哋出唔出聲啊？我想問你。我冇睇，我唔喺屋企嗰陣時。佢唔喺屋企嗰陣時，唔通佢跌傷嘅咩？咁你咪問佢咯，佢認唔認啊？我翻嚟就睇到我仔成身係傷啊！嗰陣時就喺度喊話好痛好痛，我就知道，但係我又唔敢出聲咯。所以我一直忍住咯。真係我希望咧。佢痛你唔出聲啊？我唔敢點講啊，因為我個仔有陣時，哎呀，佢真係好調皮咯，而且佢又教唔聽啊，有陣時。佢教唔聽嘅，我都話啦，係咪可能係因為我哋發育嘅時候啊，或者係情緒影響，或者係環境影響呢？我唔知係咪我家婆可能打得佢多，有陣時有心。點打得佢多啊？你點解咁細聲啫？你大聲啲得唔得啊？即係話咧，我唔知係咪我家婆可能把我細蚊仔打到有陣時有啲心理陰影啊，有啲毛病啊，反正咧佢就好調皮，又講唔聽，教唔聽。咁你明知咁樣有咁樣嘅狀況嘅，點解你唔乜嘢呢？點解你唔去溝通呢？你點解要逃避呢？咁我都希望唔係，我希望我仔咧真係快啲大啲咧，佢可能會變聰明啲啦，係咪先？你唔好等住，咁你打到咁樣啊！你大少少，佢點會聰明啊，大佬？唔好意思啊，太激動啦，攆個人上嚟傾啊！喂，知唔知我而家好困難啊？我自己都有細路仔嘅。啊，你好，你講。我隻火咩棍啊！真係，你配唔配係做人阿媽㗎你？自己細路仔俾人打，你竟然唔可以唔出聲嘅？你可以竟然起唔到任何保護作用嘅？你而家同我講，你個仔啊，遲早俾佢兩個打死嘅咋？唔打死都打傻啊！可以點講？細路仔唯一嘅依靠就係你都保護唔到佢，關到邊個啊？我白天又要上班，係咪先？而家上班有時好夜先翻嚟。我同你講有一句説話，我就量力而行。你冇本事湊佢嘅，你就可以俾翻佢阿爸。咁我老公啊，我都同我老公講，嗌佢同佢阿媽講。講有咩用啊？講問題你唔聽你啊嘛！而家仲有人嚟，原來就阿媽打，依家老豆打，呢個後父都繼父都打埋。你點保護你個仔啊？我點保護？
我冇辦法，我要翻工啊！咁你咪俾翻個親生老豆啦。當時嗰同係，我唔係冇諗過。我同你講，你再唔俾翻我嘅話，你個仔遲早會俾佢打傻嘅，就聽下你。我依家又有咗生計啊，所以有陣時咪啱啦，咁你有生計，咁你生計照顧唔到佢，咁咪俾翻佢咪俾個親生嘅老豆咯。我同你講啊，到時你出世，等呢個肚出咗世之後咧，你更加冇時間照顧呢個仔。因為我當時睇到咧，真係，當時受傷，我又唔敢多講乜嘢啦，我就知道我仔喊痛，我都好難受噶，我自己都好心。你淨難受有咩用啊？你難受有咩用啊？你冇任何嘅行動。咁行動點啊？唔通啊？你話我夜晚翻到屋企，我又同我家婆嘈啊？係咪？唔需要嘈，我同你講，你用我依家語氣同我講，唔好再打我個仔。嗰個唔係親孫嚟噶，你冇可能要求佢對待親孫咁對你個仔噶。你更加亦都唔好奢望你依家呢個老公同埋你依家呢家婆對你個仔好，你千祈唔好奢望啊！我都知道。作為阿媽，你保護唔到個仔，你真係仲有鬼用咩你？咁我要翻工啊！我冇理由日日睇住佢噶，我要做嘢。乜嘢理由都唔係理由，乜嘢理由都唔係作為個仔俾人蝦，俾人咁樣打法，你都不滿。你好啊，靈兒。每個人有自己每個人的處境，你不要這樣子說人家。阿靈兒你好，靈兒。係你好。係靈兒，你老公講你係咪啱先？係啊，我老公話我冇多口，但係佢真係令我聽到真係好激氣啊！你身為一個女人，你哪怕係二婚，你好想得到幸福，但係你而家仲咁樣懷二胎，你連第一個孩子你都唔可以保護佢，你有咩面目啊？再去懷二胎啊！我聽到都想喊啊！你個仔可能佢得到腦膜炎，可能係智商比其他人好嘅。我聽唔到你講嘢啊！上邊嗰個姐姐，你講乜鬼啊？我話啱開始，我家婆對我同我老公嘅身份係好好嘅，只不過我後尾即係話。發咗燒，即係智力冇咁聰明咗之後，又調皮咗之後，慢慢我先發覺佢哋有打到佢，因為我白天去上班啊嘛，有陣時加班好夜先翻嚟啊嘛，翻嚟發覺佢呢度痛嗰度痛，我先知道噶嘛。咁你打咗佢，點解你唔去阻止，唔去警告咧？咁我建議你咧，就將個仔俾翻個親生老豆帶啦，即係冇咁多會俾人打發出嚟。你講乜嘢？我唔知道你講乜嘢喎，姐姐，你哋講大聲啲得唔得啊？咁你話我落班啦，好夜翻嚟嗰時，我睇到我仔咁樣，唔通我又走去同我家婆嘈咩？係咪？你話嘈唔嘈啊？我打你，你都嘈啦！打個小朋友你唔嘈咩？呢個就係你嘅小朋友嚟㗎。小朋友啊，哪怕佢唔係得到智商低啊，都會調皮㗎。呢個係一個過程嚟㗎，呢個唔可以怪小朋友，更何況佢生咗病，有病更加愛護佢。你唔可以指望其他人。首先做阿媽嘅，你應該企出嚟保護佢。連你都保護唔到佢，你仲去指望其他人咩？你今日連咪上嚟，你有咩訴求啊？你係想點啊？我有同我家婆講過㗎，就係咁你首先你講，你而家連咪上嚟有咩訴求？你講呢啲，你係有咩訴求？你想點？你作為阿媽，你嘅態度唔強硬，你冇講你個仔啊！你等你個二胎出埋嚟之後咧，你都會俾人蝦。我有講過，但係後尾咧，我係生咗個仔之後，我又更加冇咁多時間。你話咯，我仲要。即係你而家係乜嘢？你而家係第三胎啊？係。你知道你個仔啊俾人打之後，你生咗個仔嘅啦，已經同佢哋。係啊，我已經生咗㗎啦。你而家有咗 BB， 定係唔係啊？定係點樣啊？我依家又有咗。你而家又有咗啊？依家個老公係第二胎。係。咁即係等於你第三胎㗎啦喎。係。我唔明白點解人哋咁樣去對你個仔，你仲可以第三胎啊，姐姐？我想問咧，你同呢個老公嘅第一胎咧，依家個細仔幾大啊？依家嘅話未到3歲咯，2歲咯，2歲多啲咯。咁你家婆會唔會打呢個親孫㗎？我依家呢個好細㗎咋，佢3歲都開始調皮嘅時候㗎啦。點打咯？咁會唔會先？同我講會唔會先？冇啊，我冇，反正我平日又冇睇到佢哋會打。
唔會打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你等呢個二頭接埋嚟之後咧，當我你大呢個唔會你呢個仔咧，比佢打得更加厲害。你唔快啲處理呢個問題咧，我建議你最快就係將你嗰個頭婚嗰個仔送翻俾爸爸。係啊係啊，你而家點啊咁？你而家點啊？而家個小朋友點樣啊？打得好犀利嘅咩？定係點樣啊？係啊，我有一次咧，真係我又發覺佢打到，嗰個有塊肉啊，都打到爛晒啦，所以頭殼又出血，真係好痛。係我依家咧，求你將個大仔俾翻我老豆啦。你唔咁樣唔係啊，咁你唔痛嘅咩？我想問你，你仲二胎，你打塊肉個，就算我話俾你知，就算我智力冇人哋咁高，我自己都係一條生命啊！你要尊重生命先得㗎。我哋旁觀者啊，喺度咁聽啊，都聽到心痛啊！你作為親生阿媽，你都可以忍受得到，你真唔係女人嚟㗎。你睇下。我都好心痛，我忍受唔到。我都講你得把口講心痛，你知唔知？你而家得把口講心痛。唔係啊，我依家嘅話係我話咗，我依家又有身紀，所以咧我依家咧係。所以咪就係嗌你，所以咪就係將我大仔送翻俾親生老豆咯，唔好再打佢陰公，真係遲早出人命㗎咋。姐姐，你聽我講，我依家係想把我大仔俾翻我前夫，但係咧我又打聽到我前夫咧，佢又咧即係依家咧結咗婚啦，又娶咗個女人啦嘛，而且咧仲生咗細蚊仔咯，所以話你叫我點算啦？係咪？你唔好打聽啦，你直接去問，你去同你個前夫溝通啦，你唔好打聽啦，好唔好？佢依家又生咗細蚊仔，你好自私啊！呢個女人真係好自私啊！打聽啦，你去問人喺屋企，真係好自私啊！太白，咦，佢為咗自己。唉，咁你就唔好生啦，學咩人生啊？你冇本事養，冇本事教就唔好生啦。作為一個母親，你點啊都要養大佢，你先至可以有資格去做其他嘢。你而家生咁多有咩用啊？真係好鄙視你啊！你好失禮做我哋啲女人啊！唉，小月，等我唞啖氣先，哇！真係我未見過咁嘅老母嘅。